各位同學大家好啊！嚟到2026 DSE 數學科特輯第3集，今集同大家講嘅就係我哋今年究竟數學科 Paper 1同埋 MC 分別佔幾%呢？嗱，呢一個問題呢，其實已經係爭議咗好多年，所以都唔算係一個爭議㗎啦。首先，官方公佈嘅就係65%同埋35%啦。咁但係我哋上一條片其實第2集已經同大家分析過，從來冇一年係呢兩個數據㗎。咁我哋列咗就係過去嗰幾年啦，睇睇其實都係接近60%或者係50幾，MC 就接近40%或者40幾咁樣嘅。所以我哋預翻咧，其實而家趨向緊咧就係 Paper 1係5成半啦，然後 MC 係4成半嘅，得唔得？嗱，呢一度咧有幾個含義，大家係要知嘅。對於中六準備 DSE 嘅同學嚟講，第一好緊要啦，特別如果係針對中游嘅同學，即係而家你可能係企喺5嘅邊緣嗱，想攞星嘅，或者你而家仲係企喺3同4想攞5嘅嗱，呢一啲同學咧，你要注意啲咩啊？就係你溫書嘅策略。以前學校老師會同你講咧，嗱，你針對我哋嘅 Paper 1，特別係我哋嘅 Section A， 因為你練多啲 Section A 題目咧，咁你可以盡量寫晒啲步驟分，唔會俾人扣步驟分噶嘛。咁你個 Paper 1搞掂咧，咁你 MC 就可以做錯幾題都冇所謂啦，因為 Paper 1佔好多啊嘛，佔你2/3嘅分數啊嘛，係咪？而家就唔係啦。當你知道咗原來 MC 佢實際攞嚟計 level 嗰個百分比係比官方公佈嘅為高嘅話，咁即係話而家你要轉移陣地，主攻個 MC 啦。嗱，呢一個嘅策略咧，亦都係近呢幾年我都叫大部分同學都係咁樣做嘅。當然啦，係針對一啲我哋叫做中游嘅同學，即係而家你係 Level 3到 Level 5，其實差唔多大部分㗎啦，應該7成至8成到啊。點解啊？因為如果嗱調翻轉啦，你本身已經係5星嘅 level 嘅，唔使講嘢啦，你全部都要滿分啦。Paper 1 MC 係咪呢個一定係你目標啦？如果本身你係攞 U 或者攞 Level 1嘅同學，你嘅數都係極差嘅，咁你更加要去針對你嘅 MC。點解啊？第一 MC 係有 marking scheme 嘅，係 ABCD 有標準答案㗎。同埋有好多嘅技巧可以幫你唔識計嘅情況下，你都可以有機會撞啱答案，或者你答啱個百分比咧係會提高嘅。譬如我哋用呢啲技巧，可能嗰題目 ABCD 4個入邊，你要知道有2個錯嘅，咁由4撞1變到2撞1，咁咪答啱個百分比會高咗咯。但係 Paper 1唔同喎，喂，你特別去到後面嗰題目 Paper 1你唔識就唔識嘅咯，冇得俾你撞，冇得俾你揀嘅喎，係嘛？咁所以而家個戰場咧一定係擺實落去 MC 嘅位置嘅，亦都解釋到咧點解近年我哋 DSE 數學科嗰個 MC 咧難度係越嚟越高，因為考評局咧知道就係 MC 個重要性係非常之高啊！嗱，另一樣嘢咧，我想特登講埋嘅就係市面上咧有啲出邊 YouTube 啊或者有其他導師咧就拍片講啦，就係話我哋上一堂提過，每一年啊個總分係唔同噶嘛，有好多個唔同嘅因素啊，係嘛？咁但係有啲老師就話咧，佢係因為每一年嗰個 Paper 1同埋 MC 個佔比唔同，所以導致呢一個嘅分數唔同。嗱，呢一個講法咧，我會形容為啱一半，因為每一年嗰個總分唔同咧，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因素嘅。Paper 1、Paper 2佔比只係其中一個因素，得唔得？但係唔係全部，係其中一個。OK，咁即係一定係有其他嘅因素嘅。咁嗰啲導師咧，可能拍片就冇提到嘅。咁我哋點解知道呢樣嘢咧？嗱，我舉個例子啊嚇，譬如2020同埋2022，嗱 Paper 1都係佔58%嘅。我哋睇睇2020總分係182，2022總分179，咁所以肯定有其他因素啦，唔會淨係 Paper 1同 MC 佔比啦，係嘛？因為如果你淨係 Paper 1同埋 MC 佔比唔同，而影響嗰個計 level 嘅總分唔同，咁你應該係呢2年嘅 Paper 1佔比一樣，佢嘅總分就會一樣噶嘛？大家明唔明個邏輯喺邊度啊？嗱，再睇多個例子啊，譬如2019同埋2024都係62%嘅。2019、2024嗱，你會睇到啊，總分唔同噶，一年嘅總分係188分，一年嘅總分係176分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呢樣嘢咧已經印證咗咧，就係佢仲會有其他嘅因素嘅。OK，得唔得？咁我喺度咧同大家解釋埋呢一件事先，因為都收到啲同學問咧，就係係咪真係會有其他嘅因素咧？因為出邊有啲老師就咁樣講，咁我哋而家就話翻俾你知。嗰個情況就係咁樣啦，得唔得 ？OK，咁啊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啦。咁我哋過去第1集到今日第3集咧，已經同大家分析晒啦。我哋成個 DSE 數學科嘅無論係 expected level 要幾多分啊，或者佔比幾多等等。下一集開始咧，我哋1年幾集咧就會同大家講下，如果你係針對想攞 level 4
想攞 Level 5求100甚至攞星嘅，分別要集中去剩低呢80日嘅時間操練邊一啲課題嘅。OK， 千祈唔好錯過啦！我哋下個禮拜二再同大家見面。我係 Wen 老師。